喂 Kelvin 啊，有新牌子介紹俾你啊。係。通常啲 micro brand 咧，好多時你即係聽歐洲會有啦，東南亞嗰邊可能就係新加坡會比較多啦，香港會有啲啦。你有冇聽過馬來西亞有 micro brand 嘅牌子？聞所未聞。我哋而家準備就係引入呢個牌子叫 Revlon。有冇聽過？冇聽過。我點解會引入呢個牌子咧？就係因為我俾佢其中一隻錶吸引咗啊！哇！就係我今日想介紹呢一隻鯉魚錶啊！哦，咁你又介紹下？係啊，錦鯉係啦，就係想介紹錦鯉錶咯，係啦，唔係鯉魚錶，係錦鯉咯。咁你又講係咩嚟嘅？係啦，錦鯉其實你覺得呢樣嘢俾你諗起，究竟中式文化多啲啊，定係日本文化多啲咧？第一個印象係中式嘅，細個屋企都有養錦鯉。係，但係其實日本先至係錦鯉嘅出口大國。咁你又好有道理喎。係啦，係啦，所以其實佢同日本亦都有好有關係。係。嗱，今次呢隻錶，呢個牌子嗱出咗呢一隻錶啦，好有特色。因為我一望落去個錶面，已經好有呢個錦鯉嘅特色啦。係啦，一片片魚鱗咧喺度閃閃生輝，同埋咧嗱，明顯地大家都係識錶之人啦，都知啦，明顯地個 material 就用 MOP 嘅，即係珍珠母啦、貝母啦。咁但係咧最巧妙咧就係每塊 MOP 咧，首先真係勁有心機，因為好高難度。你諗下呢個咁嘅魚鱗，好似一個線形咁嘅形狀，然後咧仲要跟住個 pattern 逐塊砌，砌到咧一望你要 get 到佢係錦鯉之餘，仲要係個顏色要係靚仔先得噶嘛。冇錯。哇！成件事我覺得我就望住佢嗰個 making of 嗰個 video 咧，我都 O 咗嘴嘅。我覺得呢啲心機錢嚟嘅。佢呢個魚鱗紋咧砌到成個模式 dial 咁樣啦。係啊。咁除咗個 dial 之外咧，你會見到嗰個 index 啊，佢又變翻有翻啲中式嘅元素喎。係啦。用翻啲中國數目字嘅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喎。同埋手指都寫得咧，佢唔係純粹靚唔靚，而嗰個味道比較特別。係啦。因為呢啲中國數目字，如果做喺啲 index 度做得唔好睇，可以好 cheap 㗎。係啦，呢個做得又唔錯喎。真係剛剛好。係啦，即係佢哋呢個品牌 taste level 應該唔錯。係啦，值得期待。然之後咧，6點位係6點啊，6點位咧有寫住錦鯉嗰個英文喎，究竟係英文定日文啊？點讀啊？日文啊，我試圖照讀嘅啫，係啦 ，Nishikigoi 係啦，應該係即係呢個日文嘅英文拼音啦。係啦。咁講翻呢個講翻呢個錦鯉嘅名字啦嚇。係。咁最特別就係佢支秒針啊。係。嗰支秒針上邊晾咗條係咯錦鯉喎。咁你游嚟游去喎。係咯，咁你游嚟游去喎。你好忙喎。當秒針行嘅時候，佢就圍住成個錶圈喺度行緊。係啊，其實幾治癒嘅成件事。你總之發吽竇翻緊工咧，你即係唔想做老闆吩咐你嗰啲嘢咧，就望住喺度發吽竇係啦。係啦，咁呢隻錶嗱，佢咁你喺度遊走緊嘅時候咧，如果加埋個夜光熄咗燈，係啦，哇，似唔似夜晚喺個湖度遊緊咧？係啊，正啊，好似即係呢個設計真係做得非常之唔錯。去日本賞魚咁樣啦。係啦，咁除咗錶面之外，錶底佢都俾翻2條你嘅，係俾翻2條魚你啊，錦鯉啦，一對啊，係啊，因為好多時係咪養錦鯉要養一對咁養咧？呢個真係唔知喎，我都唔知，我個感覺上係咁啦。我仲想潤你咧，即係上咗年紀先明㗎嘛。唔知我冇養過，太貴啦，養唔起。咁係啦，呢隻錶用翻個日本嘅機芯嘅 Minolta 9係機芯啦。咁都係一個好 reliable 嘅機芯啦。不過機芯唔重要，我直情覺得呢隻錶係俾個外觀吸引晒。係，除咗頭先我哋講嗰啲錦鯉之外咧，其實個錶圈上面咧都有一啲中國式嘅，係咪叫做回輪紋啊？係喎，咦？你唔講猶自可，就見到嗰個圈圈啊，係啦，勁似屋企嗰啲飯碗喎。係啦，我仲用緊嗰隻飯碗。OK，佢無論係錶面、錶圈有啦，錶底都有翻呢個紋嘅。係，咁所以呢隻錶其實綜合嚟講，哇，佢又有好多中國元素啦，亦都有好多日本嘅元素啦。但係佢係一個馬來西亞牌子。係啦，冇分咁細啦，而家都係亞洲啫，靚就得啦。係啦。呢隻錶翻嘅數量好少，佢本身係限量300隻嘅，但係嚟到香港就更少。我恐防呢條片出嘅時候咧，已經係冇貨㗎啦。咁所以睇緣分啦，大家。係，咁你唔好錯過啦。